睇魚睇下會唔會入水先。OK， 係邊個要上床嘅？快啲嚟坐低呢度先。OK， 跟住 O 唔 OK？ 好玩啊！得唔得？OK， 得。好啦，你咁樣慢慢趴出去，係啦，唔好緊張，因為你有救生衣，一定係浮住嘅。啊 ，OK。OK， 嚟要上床嘅坐呢度，要較微鏡嘅都坐呢度。好。霎時得。上台。好啦。你講啊。呢個相機可唔可以實水㗎？唔得㗎。小心海水冇得救。知啦。得唔得啊？咁咪個鼻，因為個口會唔會好緊啊？啱啱好。OK。好啦，而家個微鏡攞出嚟，你將你頭髮全部掃晒上去。係啦。前邊聽埋啦。OK。OK 得。OK， 而家將個呼吸管擺入口先啦。OK。因為呢個太爽啦，你要校個盡啱翻你嘅口，係啦 OK。係啦 OK， 用個口呼吸，唔使咁大膽嘅，慢慢，盡量放鬆自己。OK 嘅話，你而家試下將個頭擺落去一半，試下會唔會入水先。會唔會入水啊？口嗰度會唔會入水啊？口有水啊。點解會咧？因為你含住個口嘅時候，你係咁樣，成個擺喺口入邊啊。OK， 再試下一次。阿蘇會唔會同我哋落埋水啊？會。好。嗰個係咪咬住呢兩粒嘢？OK， 係啦，咬住前面兩嚿嘢。係啦，跟住擺入去。輕輕咬住，跟住成個擺喺口。擺晒去就會漏水嘅。你試下。OK， 係呼吸。點解呢度入水用你頭啊 ？OK， 入水嘅話就係微鏡鬆啦，或者你打得唔啱，喺呢度咯，呢度啦。OK， 所有頭髮掃晒上去。老豆走去邊啊？快走走嘅。OK， 咁樣。OK。識唔識游水啊你 ？OK， 你做蛙鞋咧，上落咁樣打，蛙式唔得㗎嚇。你着住人哋冇事。係啦，腳後面有蛙。識游水嘅話，試下先。冇問題。趴出去好似你瞓覺咁樣，係啦，趴出去。將蛙鞋子喐啊，一樣係咁喐啊。係啦，上落打，上落。蛙式係唔得㗎，蛙式唔得㗎，我要咁樣㗎。一隻上一隻落。擺兩隻一齊啊！上完堂未㗎？其實。上完堂㗎啦，打算落水嘅話。OK， 咁我放低部相機先啦。放呢度啊，係點喎 OK， 擺上先啊。晒個眼鏡。你冇呢口水啊？OK， 咁 OK， 咁 OK 啊。轉頭見。